喂，hello，我係 Panky 啊。嗱，早嗰輪咧，大家無論係睇 YouTube 嘅片又好，去華強北都好，都係見到咧盒子同埋呢個平板㗎啦。咁近排咧，如果大家有睇我嘅片咧，咁應該發覺咧，我係拍咗咧有啲Action Cam 嘅片嘅，因為而家咧喺華強北多咗好多相機仔啊！嗱，好似我手上而家揸住呢一部咧，叫做美顏相機咧，就係又係一部新嘅相機嚟㗎啦。嗱，先唔講佢究竟有幾高功能，同埋咧呢啲咁嘅相機咧，大家記住，佢係300-400蚊，400幾，呢部機應該係500蚊樓下嘅啫。500蚊樓下嘅相機咧，佢影到啲乜嘢咧？大家心中有數㗎啦。你唔好諗住咧。揸住部 Action 5啊、Action 6嗰啲同佢比，咁但係咧，佢以一部幾百蚊嘅相機仔咧，佢叫做美顏相機添啊！呢部叫做美顏相機咧，佢更加美顏方面咧係有好多選擇嘅，同埋咧佢有好多特效嘅喎。嗰啲貼紙啊，先講貼紙，佢有好多貼紙特效，即係你影相嘅時候咧，加隻貓加隻狗喺裏邊都得嘅。咁其他特效就係話嗰啲黑白啊、懷舊 feel 啊，甚至乎日出日落嗰啲啊、偏黃偏粉紅啊、偏藍啊，咁嗰啲好多特效都喺呢個機裏邊嘅。咁而家呢個機咧就唔同以前我介紹嗰兩隻嗰兩隻 Action Cam 咁樣啦，佢就只係錄視頻，只可以做到1920x1080，即係高清視頻，你冇得揀2K 4K。拍照又係啦，拍照佢去到咧5428乘呢個3936，即係2000萬像素嘅片。咁但係咧佢嘅解像度咧，嗱記住像素同解像度係唔同嘅。佢嘅解像度係72乘72，所以咧只係可以咧即係當一啲日常活動啊，去旅行拍下一啲咧隨身拍嘅即係 selfie 下嘅照片嘅啫。因為佢呢架機咧又可以反 mon 嘅喎，一樣係可以反 mon 嘅。所以大家記住有個心理準備，唔好諗住呢部機會好高質素俾到你。咁佢嘅影嘅片咧只係高清嘅片，同埋咧佢影到就算2000萬像素嘅相咧，佢嘅解像度都係呢個72乘72嘅 DPI 嘅啫。咁所以佢係比較一個咧算係低少少解像度嘅照片嚟嘅。但係如果你分享平台喺手機度睇咧，係絕對冇問題嘅。嗱，咁我哋一陣間咧就慢慢解釋下呢架 cam， 開佢嚟睇下究竟咧佢扮得似邊個，同埋大家覺得扮得似唔似啦？嗱，上一次就扮大疆、扮影石啦，咁呢次大家睇呢個機身同呢個咁嘅反芒，你自己覺得佢係扮邊一個牌子嘅相機咧？嗱，睇下佢呢啲控制鍵咧，基本上我一望上去咧，佢根本就做緊 Sony 嘅樣㗎啦，扮緊 Sony 㗎啦。扮緊 Sony A 系列嗰啲 APS-C 㗎啦，咁不過無論如何，佢扮乜都唔緊要嘅，最緊要睇下佢幾百蚊嘅相機影出嚟嗰個質素，你哋接唔接受到？好，我哋慢慢拆開部機嚟睇下。嗱，好啦，而家我哋睇睇呢部機咧，機頂呢3個掣先。咁啊，機頂咧就其實得一個開關掣，咁另外一個咧 Tele 同 Y 呢個 Zoom In 同 Zoom Out 嘅掣啦。咁隔離呢個紅色嘅咧就係一個錄像嘅拍攝錄像嘅掣嚟嘅。咁全部機頂咧就得呢3個掣喺度噶啦。咁開關掣同埋呢一個咧係俾你 Zoom In 同 Zoom Out 嘅咧 Tele 同 Y 嘅咧就係拍攝埋攝影照片嘅。你撳呢個 shutter 咧就會拍照，而撳紅色呢個掣咧呢一點咧就係錄像嘅。咁啊，所以咧佢分得就好簡單啦，全部3個掣喺晒機頂，就冇其他嘅按鈕喺度噶啦。就唔似其他相機話有個按鈕俾你選擇拍照啊，定係錄像啦。咁呢度就全部喺晒度，呢3個掣。好啦，到睇下機嘅前邊咧，嗱大家睇到啦，呢度寫住咧就 Auto Focus 啊，Pretty Camera 真係唔知偏唔 pretty 啦。嗱，咁佢前面呢個就係閃光燈嚟嘅，大家睇到呢個咧就其實叫照明燈嚟嘅啫，不能叫做閃光燈嘅。嗱，咁啊側邊咧就有兩個位，一個咧上面嗰個就係 TF 卡嘅，插呢個記憶卡嘅。咁下邊嗰個咧，嗱大家睇到就叫做 USB， 就一定係充電㗎啦。同埋咧佢可以要嚟接駁電腦俾你過相用嘅，或者甚至乎接駁手機都得嘅。咁唯一咧要吐槽話覺得唔係咁好咧，就話佢呢一個位咧就冇個遮掩嘅蓋嘅，一個蓋都冇喺度咧就露晒出嚟咧，我覺得咁樣就唔係咁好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擰轉部機，睇睇個機嘅後邊先，個背脊睇下呢度呢啲按鈕嘅設計。嗱，我就頭先咧就話佢已經係扮晒某一個牌子嘅相機。如果大家有用過嘅 Sony 機咧，佢基本上都係差唔多噶啦。
嗱，而家隻手指指住呢一個咧就係美顏嘅實體鍵，咁呢架機叫做美顏相機咧，佢就好緊要嘅呢個鍵。嗱，呢一個垃圾桶啦，呢個就隔離嗰就 Payback 掣啦，即係睇翻啲嘢啦。左右鍵呢個就唔需要介紹啦。嗱，向上嗰個上鍵咧就係一個閃光燈嚟嘅，就係佢喺機身咧前面嗰盞叫做照明燈啊。要同唔要咁嘅分別嘅啫，冇乜特別嘅。咁另外下邊呢一個咧就係 menu 掣啦，咁啊隔離嗰間屋仔咧就一個 home 鍵，即係所有嘢咧你揀到古靈精怪都好啦，撳個 home 鍵就會出翻去㗎。而呢一塊咧就係一個3寸嘅 touch mon 嚟嘅，3寸大嘅 touch mon 屏咧，我覺得呢樣嘢就幾好喎。嗱，反咗 mon 之後咧，後邊就冇嘢㗎啦，同普通相機一樣嘅，咁同埋佢個價位咧都係比較膠咗少少嘅。嗱，呢邊就更加冇嘢㗎啦，得翻兩個窿仔就要嚟掛呢個頸繩又好，手繩又好啦，咁啊隨便你喜歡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開部機俾大家睇睇咧，究竟呢部機開咗之後會出現有啲乜嘢嘅公仔，咩嘅指示。嗱，長撳個開關掣3秒，佢就會出現一個 Welcome 呢個字眼嚟開機。咁呢度咧我就會快放2倍時速，因為呢部機開機咧都比較慢，因為佢記憶體咧本身記憶體係真係少嘅。好啦，機就着咗啦，咁啊大家見到咧，嗱見到個鏡頭就睇到嘢啦。咁呢一個咧3寸嘅 mon 咧，其實係一個 touch mon 嚟嘅喎，可以咧就咁直接用手指去觸控而係嚟到做嘢嘅喎。咁大家見到呢個閃電咧，就係一個前面嗰個照明系統啦，嗰個叫做閃光燈啦，其實一個照明燈嚟嘅。嗱，咁啊大家睇下我隻手咧，我撳一撳佢咧，佢就會光咗噶啦。嗱，咁就會熄燈同埋開燈，咁就會有少少幫助啦。嗱，由於佢係 touch mon 咧，我哋可以喺個熒光幕度咧用手指撳落去對焦嘅喎。撳一撳咧，佢就會對焦，同埋咧會做一個正常嘅曝光喎。咁呢個嚟講咧，呢部機仔幾百蚊啊，我覺得佢已經做晒用晒 touch mon 嘅好處啦。嗱，呢個美顏鍵咧，亦都可以喺呢度撳嘅。咁但係呢隻機叫做美顏相機咧，佢就擺多咗個實體鍵喺呢度啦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如果係要用嘅時候咧，兩邊都用得。呢一個三角形咧就一個 Play 掣啦，即係你有啲咩片啊、相啊想睇翻咧，就係撳呢個掣就 OK 噶啦。咁左上角呢一個箭嘴咧就係退出鍵啦，同我哋嗰個實體鍵個 Home 鍵咧係一樣嘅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就撳個 menu 掣，睇下佢有啲咩 menu 俾大家睇下。咁其實咧喺任何一個操作裏邊咧，只要你撳呢個 Home 鍵呢間屋仔咧，佢就會退翻出你個主畫面噶啦。嗱，咁我哋撳 menu 掣第一個咧就係呢個網絡。係接唔接 WiFi 嘅？譬如你想過相俾電腦或者手機，而又冇線喺身咧，你就可以用呢個 WiFi 呢個功能咧過相啦。咁呢個亦都係好方便嘅。除咗我哋可以喺個 touch mon 度控制嘅話咧，我亦都可以用嗰個利用嗰十字鍵啊。咁喺度撳落去嘅時候咧，嗱見到一撳咧，佢又會貼咗個網絡顯示內存。咁我哋撳 OK 咧，即係代表 Enter 進入咁解，亦都可以用手撳嘅。嗱，入到去我哋見到啦，佢其實呢部機有內置嘅記憶體，有16G 嘅內置記憶體喺度㗎。嗱 SD 卡咧呢度我就冇插卡槽，冇插卡落去，所以呢度係零嘅，係冇嘢嘅。咁但係呢部機咧就有本身有16G 嘅內置記憶體喎，即係話你有咩冬瓜豆腐唔記得帶卡咧，都仲有16G 俾你影住救下命先。另外去到咧就係語言啦，嗱呢度唔講啦，我一做因為呢部機咧我就揀咗繁體啦，其實佢仲有好多嘅語言嘅，不過都唔關我哋事㗎啦。好啦，另外到音量咧就係所有嘅提示聲嘅音量啦，咁啊，所以咧大家都唔需要理會啦。你中意校就校，唔中意校就唔校咯，冇所謂嘅呢啲。嗱，另外隔離呢個更多咧就真係冇乜幾多啦，得個日期時間啦，同埋嗰啲電源嘅頻率，即係我哋就唔使理佢噶啦。咁出翻去咧就撳翻佢左上角嗰個鍵，或者撳個空鍵出翻去都可以嘅。隔離版本更新我更加唔講啦，呢啲嘢到時你哋大家買咗機咧，佢有更新版本咧就會通知你哋噶啦。嗱，呢一部咧就叫美顏相機啊，咁我到同大家睇佢個美顏相機佢多得幾犀利啲 function。嗱，我哋撳一撳佢出嚟咧，喺右手邊咧，我哋只係見到有兩個公仔嘅啫，一個係美顏嘅，一個係美型嘅。咁其實咧，美顏呢個咧，佢已經有好多選項啦。大家睇到咧，而家我碌緊呢個咧，就已經係啦。由呢個咧，第一個嗰個磨皮一路碌上去咧，大家睇到有幾多嘢啊？美牙甚至乎咩都有嘅。咁但係咧，下邊側邊呢一件咧，
嗱，撳一撳呢個係面型嘅，佢講緊一個面型 V 字面啊，甚至額啊、前額啊，係咪都樣樣都有嘅。啲兩邊嘅腮位啊，你睇下嗱，大家睇下，我一路碌緊咧，一路都有嘅，佢係有好多嘅 function 啦，眼啦，呢個鼻啦，嗱個嘴啦，係咪先？人中啦，呢個位置，如果大家睇到人中啦，佢全部呢啲位置咧都有，所以佢叫做美顏相機啊，真係冇錯嘅。佢基本上佢嘅功能咧集中晒喺美顏呢一方面嘅。好啦，咁啊，基本上呢個機仔嘅功能就講完晒啦。咁佢咧拍出嚟嘅視頻或者拍出嚟嘅照片好唔好睇咧？咁我就遲啲再去試機嘅時候咧，喺呢個影片嘅後半段咧，再同大家分析下究竟佢拍咗出嚟嘅高清片同埋一個2000萬像素嘅相片，究竟出嚟嘅效果好唔好？好啦，咁而家咧最後我哋講講咧用呢部相機仔拍出嚟嘅相啦。嗱，咁佢嘅比例咧都係4:3嘅比例嚟嘅。咁但係每一張相咧個像素都唔低嘅。嗱，如果你用 wide angle 去影咧，好似呢張相咁咧，大家睇到啦，佢係9.6 meg 嘅個 size，真係唔細㗎。而且呢部相機咧仲有好多貼紙俾你擺上去，好似嗱我普通咁樣對住一張大廈影咗一張好普通嘅相，喺個貼紙度咧加個公仔落去，咁係咪張相都有趣咗好多啊？嗱，另外咧喺商場隨手影幾張相咧，同埋喺街度影幾張夜景俾大家睇下。480蚊嘅一部相機咧，佢交晒功課啦，我真係覺得佢已經交足功課啦。咁你話佢好靚咩？佢亦都唔算好靚，但係有咁嘅質素咧，而400幾蚊就 OK 啦。咁我哋睇下啲錄像片段點先。嗱，呢一個咧亦都係商場拍嘅招牌啦。咁我將佢扯到埋去咧，我唔知佢有幾多倍變焦啊。咁但係咧，大家睇到啦，其實佢嗰個zoom 到埋個鏡頭嘅時候咧，嗰個解像度都唔差嘅，真係都唔差嘅。400幾蚊嘅相機咧，我覺得冇乜挑剔嘅地方啦。嗱，大家望下咧，室外咧天光夠光線嘅時間拍咧，嗱，全季酒店呢4個字咧都非常清晰可見啊。如果真係要挑剔佢咧，就係只不過話佢 zoom 鏡嘅時候咧，拍呢個視像咧，佢係會有一個呼吸嘅感覺。嗱，呼吸嘅鏡頭咧喺專業嘅相機裏邊都會有嘅。咁但係呢一架機仔咧，雖然佢都有，但係咧以今日價錢嘅性價比係絕對接受嘅。好啦，咁我係 Fanky 啊，呢部相機仔咧用咗10幾分鐘去做呢個評測咧，真係好少見啊。咁啊，希望能夠幫到大家想買呢部相機嘅朋友。下次小麗姐仲有啲咩新款嘢咧，我一定第一時間攞嚟做一個測試，話俾大家知嗰啲效果點樣嘅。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